終於落完山，死啦！一個唔晏啦，今晚食咩好咧？有啦，思念煎餃王唔使解凍，直接加熱就搞掂啦。好彩平時買定放喺雪櫃啫。如果大家好似我咁，夜晚翻到嚟唔知食咩，呢個一定要介紹俾你。呢個盤就可以擺喺微波爐嗰度叮啊，連鑊都唔使洗啊。咁但係叮之前呢，我都會加幾滴水落去咯，等佢 Q 彈啲。唔使洗鑊，唔使落油，直接放入微波爐3分半鐘就食得啦。當然，如果你有時間，梗係煎下佢啦，特別好食嘅。睇到啊？哇，好香啊！只需要7分鐘，哇，睇幾靚，鋪頭咁樣一樣。會加呢一個沙律醬、魚露，擺呢一個芝麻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！超好味。真係好好味，唔係講笑。點解我煎得咁好味嘅？個皮好英韌咯，入邊係好 juicy 㗎，唔係講笑。我呢個，我以為自己出街食緊啊！咁大粒，更加多，好味。大家唔知有冇其他食法咧？啲嘢話俾我聽。